勁喎！呢個係蒜香出肉嘅喎，真係傻仔雞啊！我對呢一紮牛肉都好有興趣。幾香！哇！呢個燒烤有海鮮池嘅喎 ，OK 喎。幾點啊？依家10點幾。咩點啊？依嘢我哋打緊激素嘅。邊隻打激素啊？好似食緊催情藥咁。Hello， 又係我阿餅。今晚係咪食呢間啊？今晚嚟到江門咧，個下半場小閒話帶我去食宵夜。我帶啊，江門嘅人帶㗎啦。咩事？佢話小龍蝦要我食呢間㗎。好，咁如果唔好食嘅話，唔好插我哋兩個，插咩事？你插必食榜啦。咁咪試下啦，好湊一餐啦！海鮮池放小龍蝦我第一次見嘅喎，兩個品種嘅小龍蝦喎。嗱，呢啲又唔一樣。到嚟咧，好香小龍蝦味同埋火鍋底，環境係好嘅，好多人喎。牛筋肉沙葉媽一份，吊龍好似真係唔錯，28蚊一份5寸，唔使6蚊1寸。呢個係大片肉啦，雪花上腦，呢個好似都唔錯，全部點晒佢呢啲。過翻邋遢嘢啊！呢啲係。哇！喺上咗菜啦已經，哇勁喎！呢盤叫咩名堂啊？呢盤真係冚家產喺。蒜蓉姜辣，这个13香，只要在我这里吃到不新鲜的，就直接要么退，要麼換，無條件的。開了多久啊？這裡營業是8周年，江門老字號咯。即係今時今日啦，開2年都已經係老字號啦，你唔好話講開8、9年啦。佢又經歷咗個疫情都唔執，都係已經好巴閉嘅。這一盤叫什麼名字啊？龍蝦葉。多少錢啊399，這一盤約9斤，9斤300幾蚊喺度。開餐，我先試蒜香，呢個係蒜香，好多蒜蓉掛喺上面。出肉喎，真係 Q 彈咯，係 Q，即係唔怕梅肉。個味啱喎，唔會話特別濃新鮮嘅，唔怕梅肉㗎，都有啲高。其實去唔去蝦線好閒嘅啫，我個人。自己去啦。以前都冇呢個概念話食蝦一定要去蝦線嘅，邊有咁講究啊？哇！佢個辣都辣喎，慢慢辣出嚟嘅喎係。佢呢個辣咧，好似我以前嗰個濕鳩上司咁啊，陰鳩你啊！味道好啊，越食越過癮。呢個香辣就一定要配啤酒。佢呢個味又好迎合我哋，即係啲廣東人嘅味。佢唔會去到咁盡，無論麻又好、辣又好，佢唔會去到好盡。三香。我哋成咗19斤，你覺得？你飲多2桶啤酒應該係得嘅，都係蒜香好食。燒烤嚟啦，呢個就係頭先個牛板筋，佢有啲牛筋賴住。好嫩，新鮮牛肉，俾少少孜然粉，幾香。哇！你又講唔出佢係咩流派，佢又落葱花、孜然粉，又俾少少辣椒面咁樣 ，OK 嘅味道係 OK。呢個真係確實係 OK 嘅。食白飯。幾多點啊？食飯，宵夜食飯 ，so crazy。呢一碗剝咁耐未剝過一碗，唉，唔想搣啦。呢個啲囂張喎。梗係搣晒佢一次過食先過癮啊嘛。你咁多嘢點個燒烤，點個蝦嚿啦？都係燒烤同蝦嚿啊！呢個雞咩名堂啊？炸魚啲傻仔雞傻喺邊咧？咁啊，有啲京葱、青椒，都掛汁嘅蠢雞，似廣東嘅啫雞。